唔知咧，大家每個月咧出糧，你嘅儲蓄比例係幾多咧？咁我諗咧，即係好多香港人咧，我哋嘅儲蓄比例咧，其實即係比其他國家嘅人咧，都係偏向咧比較高噶。一嚟啦，即係而家個世界咁亂啊，係嘛，經濟咧又麻麻地，咁儲多兩個錢喺身咧，始終都係好事嚟嘅。又或者係咧，即係近呢幾年啦，我哋好多人咧開始講啊，就係快啲咧財務自由，提早退休啊。咁退咗休之後咧，就可以做我哋任何想做嘅嘢啦。有呢個咧時間自由啊，呢個概念咧，好似即係近呢幾年咧都係咧好興啊，亦都有唔少人咧就係以提早退休咧為佢哋嘅人生目標啦。將賺嘅每一分錢咧就最好就係儲起佢啦，咁就咧快啲啊，可能啊投資又好啊，乜都好啦，快啲儲夠錢，快啲退休，快啲咧去享受生活啦。咁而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嘅一本書咧，書名叫做Die with Zero， 作者 Bill Perkins。咁呢本書咧就我覺得啦吓，係提供咗咧多一個角度去俾我哋睇咧呢件事噶。咁書名顧名思義啦，就係咧叫零遺產計劃啊。即係俗啲講咧，就係如果我哋有一日過身嘅時候咧，人在天堂，錢在銀行，咁啊有乜用咧？而今日我就會分享部分呢本書嘅精華內容啦。咁而嚟緊幾日咧，我就會同會員嗰邊咧繼續分享晒成本書嘅。聽完今集嘅你咧，如果有興趣都可以撳下面條 link 加入會員啦。咁早餐會員嗰邊咧係一年365日咧都有新節目聽噶。咁我最近咧開埋 Patreon 啦，咁 Patreon 嗰邊咧就可以咧 support 到咧背景播放啊，亦都咧唔需要咧再受任何廣告嘅滋擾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喺 YouTube 呢邊咧冇 join YouTube Premium 嘅人咧，咁就可以去 Patreon 嗰邊咧加入會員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即刻開始今集嘅內容啊！錢你幾時咧都可以賺到噶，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係我哋咧永遠都賺唔翻嘅，就係時間啦。首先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啦。咁有一個人咧就叫阿 John 啊，咁阿 John 咧佢35歲嘅時候咧就被醫生話咧佢有呢個末期嘅癌症啊。咁當時咧佢屋企人咧收到呢個壞消息咧都晴天霹靂啦，係嘛？即係35歲，講真好後生啫，正值咧呢個人生嘅黃金時期啊。咁你作為佢屋企人咧，即係阿 John 嘅老婆啊 Erin，咁你一聽到咧，好自然咧，你會即刻辭咗份工咯，係嘛？去陪伴阿 John 咧，即係過埋呢幾個月嘅日子啦，即係做啲咧佢想做嘅嘢啦。咁而最終咧，阿 John 過咗身之後咧，Erin 咧亦都好感恩啦，即係佢哋最後呢段日子咧，都係一齊咧好美好咁樣去過啦，做一啲咧大家想一齊做嘅事啦。嗱，呢個故事咧聽落咧好似好老土啊，係嘛？即係咧，又係講嗰啲咧咩？唉，咁你後生有 cancer 咁點算咧？咁樣即係又係呢啲咧老土土嗰啲咩橋段啦。咁但係啦，你又無可否認咧，即係呢啲嘅狀況係真係咧喺現實生活中發生緊喺好多人身上噶。只不過咧係真係 touch wood 呢個人咧係咪你自己啦？又或者係咧你身邊嘅人身上嘅啫。咁而呢個故事咧講到俾我哋聽咧一個可能你覺得好老土嘅道理啦，就係我哋喺呢個世界上嘅時間係有限嘅，所以我哋咧其實好應該咧好珍惜、好善用我哋嘅時間啦。我哋成日都諗咧，即係我哋身邊咧有好多嘅資源咧，其實都係好有限嘅。例如係你嘅資源可以係錢啦，係嘛？錢係好有限咯。我哋成日咧都覺得自己咧唔夠錢啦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又有冇提下自己咧？其實你嘅時間咧都係一個有限嘅資源嚟噶。但係問題係咧，即係好多人咧，可能你使錢咧就好小心嘅，但係你使時間咧又唔係咁小心嘅。但係問題係明明時間係仲咧矜貴過錢嘅，而呢種嘅諗法咧，好可能咧令到我哋不知不覺間咧就浪費咗我哋一生人嘅時間啦。就好似咧我一開始所講啦，你永遠可以賺更多嘅錢，但係你永遠都冇辦法咧可以重新獲得額外嘅時間啦。而當我哋將時間視為一個咧好似無限擁有嘅一樣嘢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傾向咧去延遲我哋嘅滿足感啊！即係咩意思啊？就係譬如好多人咧佢儲錢咧係好極端嘅，過分地咧去延遲你嘅生活啊，延遲你嘅滿足感啊！但係我哋忘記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咧，就係生命其實係為咗咧去活啊！當我哋儲錢儲到一個位咧，就係冇好好地去活嘅時候咧，咁呢度當中究竟係咪出咗啲問題咧？諗你諗下啦，假設啦，如果你係一個 FIRE 族嘅 let's say，咁你咧每個月咧即係用最多嘅錢啊去投資啦，係嘛，擺入去呢一啲大盤嘅 ETF 啦，可能
諗住咧，當你提早退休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咧去邊度度假啦，去學啲乜嘢啦，咩學潛水啊、跳笨豬跳啊、環遊世界啊、體驗唔同嘅生活啊、旅居啊，巴拉巴啦。聽落咧好似好合理啊，係嘛？咁呢啲嘢咧，梗係喂退咗休先可以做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啦，如果你之前咧聽我講過另外一本書啦，就係一周工作4小時嘅嗰本書啊。你可能都會聽過咧，就係事實上咧，就係當我哋去到真係退休嘅時候咧，好可能咧，我哋到時身體機能咧，已經係冇辦法咧，令我哋做到好多嘢噶啦。而點解喺我哋而家30零歲嘅時候咧，唔係應該而家就已經開始咧，逐步去體驗我哋想體驗嘅生活咧？例如係好似咧一周工作4小時嗰本書咁樣講啦，就嚟一個咧迷你退休啊 （mini retirement）。咁我知咧呢個諗法咧，其實係好難接受嘅，對好多人嚟講都，因為咧我哋一直以嚟咧由細到大，我哋受到嘅教育咧就係儲錢啦、儲錢啦、儲錢啦，跟住咧做到65歲啦，跟住就退休啦。我哋一直被教導嘅，特別係即係我哋亞洲人嘅呢個文化咧，就係我哋要識儲錢，而唔係咧識點樣去使錢啊。咁作者咧佢自己都反思翻啦，就係其實佢後生嗰陣咧都係咁噶。咁作者咧本身做一啲咧金融工作嘅，係一個咧對沖基金經理啊。當時咧佢好低級啦，即係嗰啲人工咧唔係好高啦。咁但係啦，佢已經咧一直咧奉行一個想法咧，就係儲最多嘅錢啦。咁呢個諗法咧，直至到佢有一日咧，佢同公司嘅一個 senior 一個資深啲嘅同事咧，去有過一番嘅對話咧，先改變咗咧佢呢個想法啦。咁話說有一日咧，佢就同嗰位咧資深嘅同事咧就喺度炫耀啦，話佢咧就自己咧有好多嘅積蓄啦。咁但係出乎意料地咧，嗰個同事咧就唔覺得咧佢有咩咁叻啊。嗰個同事就覺得啦，你而家咧即係咁辛苦工作，其實目的咧都係為咗去升一個咧更加高嘅職位啦，係嘛？去攞一份咧更加多嘅人工啊。咁個同事咧就講咗一句咧，就話啦，咁如果你嘅志向係咁樣嘅話咧，咁你點解而家要將呢一份咧咁奀嘅積蓄都要儲起嚟，然後咧俾以後一個更富有嘅自己咧？即係個意思就係咧，咁你預期你遲啲你個人工都係會升噶嘛，即係你個職級，你隨住年資嘅增長，你都係會升噶嘛。咁你而家你搵得雞碎咁多，咁你死慳死抵又唔去體驗生活，又唔去真係去活啊？你而家咁辛苦慳慳埋埋，你遲下你都會搵得多啲噶啦。而你而家慳慳埋埋咧，即係可能對以後更加富有嘅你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咪真係咁重要咧？多咗呢一筆少少嘅錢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度唔係講緊咧，大家完全唔使儲錢啦吓，只不過咧，即係作者佢喺呢本書後面咧，佢都有講到咧，就係就算我哋使錢咧，係點樣使法咧，先係為之咧去真正活出我哋嘅人生咧。咁自從佢同佢同事有呢番嘅對話之後咧，咁就激發咗作者去諗翻佢自己嘅理財嘅方法啦。佢開始咧真係用佢剩餘嘅錢啦，就係去享受一下佢當時咧咁年輕20幾歲嘅一個美好嘅生活啊。咁而呢本書剩餘落嚟嘅部分咧，咁作者就會繼續講咧，究竟點樣去享受金錢為我哋帶嚟嘅一啲體驗啊？而佢咧就講到好多個範疇嘅，譬如係遺產啦、保險啦、旅行啦、事業啦，點樣去利用金錢先可以為我哋嘅人生帶來最大嘅體驗、最大嘅滿足感，而唔係咧單單係做一個咧守財奴啦。咁啊，真係咧到時人在天堂啊，錢在銀行。咁啊有乜謂咧？因為都係嗰句啦，生命係用嚟咧活㗎。咁希望今日嘅分享咧對大家有少少嘅啟發啦。咁而剩餘落嚟嘅部分咧，我會繼續同早餐會會員嗰邊咧喺嚟緊幾日繼續講呢本書嘅。有興趣加入早餐會嘅話咧，可以撳下面條 link 去加入啦。咁而去到今時今日咧，我已經超過咗1年啦，超過咗365日咧係維持日更嘅呢一個狀態噶啦。咁對我嚟講咧，都完全唔容易啊！我真係需要咧請助手去幫我剪片咧，先可以維持到我嘅旅居生活啦、生活嘅體驗啦，同時又可以咧維持呢個日更嘅動作啊！咁都好多謝咧各個會員啦，有付費又好，冇付費又好啦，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。今日講到呢度，會員們，我哋聽日再傾，拜拜。